有冇辦法可以減到傷㗎？佢嗰個自爆。我哋再塔都俾佢爆埋啊！佢俾佢自殺，成班都傻佬嚟喎。屈住喎呢班。係咯，咩玩法呢個？係咯，一個發癲就話啫，我好似5個要靠齊勒斯直接掉死佢。喺佢過嚟之前就要殺咗佢。爛了，咁易嘞喎！相信你。咁多隻，如果玻璃大炮加炸彈會點嘅？我覺得鼻都超大。玻璃大炮加炸彈，早啲死咯。佢咪會再炸痛啲？好似係。佢加 percent 傷啊！黐孖筋啊！佢全自爆啊！快打死佢啊！我冇打佢啊，見到佢就喂，對面呢個組合又幾勁喎！全自爆啊！癲狗！佢加埋咗爆死嘢喎！喂，呢個唔係人打呢個。我要買呢個，我有就。哇！佢要開大鬧 feel 到。掂啦！有啊！因為卡住佢。仲有架車啊！仲有自爆。我行勁遠喎呢條屍。哇！一隻。喂，我大哥啊，頂你啊！有咁。你估一揸炸啦！喂，呢個馬俾佢飛喎黐線。我都未。我隻馬就殺到呢個。哇！好痛啊！我有傑夫可以兩嘢拍死佢。我必邊死啊！黐孖筋㗎呢班。佢係可以揀到個方向㗎。飛蟻嗰條屍。咩嚟㗎嘛？炮佢嘅死亡時間仲可以減 CD。喂，有問題啊對面。呢個又咩？又鐵尖，呢個又爆炸，呢個又回血，點啊？外國佬嚟咁成間。有乜計啊？呢個咩？邊個有乜計啊？個自爆嗰啲啦，有乜拆解方法？唔可以拆解啊！多啲血啦，唔嘅。買佢計%啊！我買咗呢個咯，哇，係喎盾啊！我頂多陣。係啊，啱。我唯一諗到嘅方法就係快啲完。呢個哇！呢個又好痛，呢個又好痛。啱啊，盾啊！快啲回血！哇！係喎。做咩喎？人哋打真傷㗎。你好戇鳩呢場。哇！一槍收佢皮。英雄本色。乜哥？哇！佢仲有車喎！喂！咩嚟㗎？我頂你喺基地喎，都未買到裝。去到盡頭嘅咩？梗係啦。嚇！戇居啊！佢仲可以清洗兵線添啊！搞嗰啲。哇！得啦，贏啦！哇！我睇佢我要負責嘅啊！都大嘅，打唔死佢。呢個人咧想炸我方法。哇！又有架火車，哇！好恐怖。